色黃色加綠色等於咩色啊媽？你覺得咧？灰，你覺得咧？黃色加綠色啊，藍色。我都係覺得藍色。我都覺得藍色。你攞兩個量杯先啱㗎嘛？呢度咁樣一個量杯咁吸過嚟，一個量杯咁吸過嚟，咁樣先啱㗎。咁唔係你得玩嚟玩去越溝越黑咯。嗱，呢量杯係放唔同嘅色㗎俾你。唔使啊！你飲晒佢啊！因為對我好喎你，跌咗個台又叫飲晒佢啫。呢個可以食㗎，啤黃。如果我好間可以試下。吸起來下，吸得好好啊你。吸起來下，哇！吸咗幾多你？吸起來，咩色啊？你睇下，留意下。哇！你睇下，觀察，未開好似。做咩影我？哇！溝勻佢嗎？你未溝勻？變咗咩色啊佢？你要一樣咁多嘛？嗱，呢度咪有刻度啊，所以你呢個倒落去先。哦，你兩個一樣多，你才看出來啊。你一個多一個少，咁咪變色咯。哇！我幫我清下個水池嗰度。哦好。水池上面嗰個石頭嗰度。刻度啊！呢度啊，呢個刻度攞呢度就得㗎啦。你睇呢度，啱啱你一陣你就吸啊嘛。原來呢度啊嘛，1、2係咪？要撳先㗎。有1有2啊嘛，你每個都攞1或者0.5個就行啦嘛。兩個都攞一樣嘅。切完冇再買。做咩？你話可以食㗎？溝埋先，流血啊媽我！係啊，又落血啦我。試下啦，兩個一樣，兩個一樣多的，你整啊呢度一樣多的。呢度幾多好啊？點知啊？你自己諗啊，兩個都一樣就得啦。你看着你的這個管嘅刻度，你自己睇下多咗咪擠翻啲出嚟咯。呢邊睇㗎嘛？後邊有冇啊？係你邊邊有，你睇邊邊。兩邊都有。咁你睇下大家都咁多咪得，多咗你就擠翻出嚟。一個嗰啲醫生就係做呢啲㗎啦，吸咗你嗰啲血之後，或者你擠晒出嚟先，一陣再整。幾多啊？你記住佢個位置未啊？每次都一個咁多嘅喎，你擠埋呢啲先，呢度冇人變形咯。你擠晒入去，跟住再吸一次。呢
度擠，撳呢度擠，撳呢度吸係啊，係咪啊？我諗你嘅卡台，你唔使吸咁多啊嘛。好似可樂咁。係啊，好玩㗎。擠翻入去啊嗱，佢斷斷續續啊，它。斷斷續續不行啊，咁咪唔準咯，係咪？你要吸到一樣。嗱，嗰啲段冇咗你又唔得啦，唔夠準啦，係咪？下邊呢度啊，我教你，我吸一次好冇？要唔要？係啊嗱，你唔使吸咁多啊嘛。喵，下邊呢啲。幾多秒啊？撳上邊擠就得㗎啦，下邊擠冇用，係啊，2秒。咁你呢邊又整翻。我多啦。係啊，你唔啱你就擠翻入去。你啱啱冇到斷斷續續啊，係你準備好嘛？係啊，幾好今次。係啊，嗱，你手一穩佢就冇事啦。啱啱都係咁上下你越練習得多你就越好啦，係咪？睇變成咩色啊？嗱，兩個都一樣喎，喺幾神奇。到時候俾你飲。咁成日提醒我你，呢咩色啊？呢個咩色嚟㗎？呢個化學物質咁樣色。好食啊！有你搞化學。綠色。你飲先啦，化學家飲先。你真飲㗎你啊！算啦，它有毒。還是良心的。好唔好啊？你美術課唔係咁玩嘅咩？咩顏色？咩顏色加咩顏色㗎嘛？我哋以前。咁你要知道咩顏色加咩顏色等於咩顏色㗎嘛？係咪？一個啦，呢個你倒入去。你今次咩顏色加咩顏色？睇住時間喎，嗱呢個冇就睇完啦。食完飯啦，開始取屎㗎啦你，同知就同知啊。一個個打開它。咁一個個打開它，你要咩顏色就攞咩顏色啊？最簡單嘅紅色加黃色，你諗下紅色加黃色會變成咩色？係咪？你諗下紅色加黃色係變咩色？你洗下佢先嘛，咁咪吸咗色咯，係咪？認真洗好，唔係佢已經都變化咗啦。做咩？
下次再玩。攞嚟擰翻食佢。夠鐘啦！你唔攞涼杯冇用㗎。我要知咗佢想變咩顏色咁樣，夾硬試，你又唔知落咗幾多。要咩顏色加咩顏色㗎嘛？關咗。哇，你個乖乖！啊，倒袋。影相過影，小愛講。好解。yes, yes.